原來啊，夏至煲呢個湯啊係咁爽㗎，成個人好似充滿晒電咁。各位街坊老友記，6月21號咧就係夏至啦。夏至唔係一個普通嘅節氣，佢係一年入邊好重要嘅轉折點。呢一日北半球日頭最長，夜晚最短，陽氣去到最盛。舊時啲人啊冇手機冇天文台，靠嘅就係一支竿去睇日影。一年入邊正午日影最短嗰日就係夏至啦。不過夏至唔係淨係講日頭長，對於我哋廣東人嚟講咧，夏至一個真正嘅麻煩濕熱開始嚟了啦。天氣又焗又濕，成個人啊好似俾張濕毛巾包住咁樣。朝頭早起身咧攰賴賴，頭重重，仲冇乜胃口嘅喎。行緊步路又出晒汗，成日都好想去飲凍嘢。只不過凍嘢落肚嗰下咧係好爽，但係飲得多咧個胃好容易脹住，濕氣反而仲更加唔肯走啊。以前咧民間有句話講：冬至餃子，夏至麵。不過對於我哋廣東人嚟講咧，最實際都係飲翻一碗靚湯。廣東啲阿媽最叻咧就係睇住個天嚟煲湯，濕重嘅就去濕，天氣焗啊就煲啲清爽嘅，冇胃口啊咪煲翻啲開胃嘅咯。今日我哋分享呢一個好啱喺夏至前後去飲嘅扁豆、赤小豆、茶樹菇煲節瓜，成煲湯咧好溫溫和和，護一護我哋嘅小脾小胃，去一去我哋身體多餘嘅水氣，加埋茶樹菇啊更加香啊！呢個湯咧最啱嗰啲個人覺得熱辣辣、身重重、胃口又麻麻地，仲成日想飲凍嘢嘅朋友仔。嗱，記住啦，夏至養生係少飲凍嘢，唔好暴飲暴食，飲翻碗靚湯先為之根本啊！仲有啊，呢段時間養得好，入咗三伏之後咧都冇咁容易攰到冇晒電嘅。呢個夏至你又會煲咩靚湯呢？歡迎評論區嚟留言。